嚟到 Ice Cube Studio、Iron Chan 同埋流星嘅 Minecraft 穿越時空夢魘級速冊系列嘅第6集。咁好啦，我哋今日咧嘅目標就係要打死嗰隻好似 Terraria 咁嘅巨象。冇錯，咁如果你哋想知道咧嗰隻巨象係點嘅樣咧，咁繼續睇我哋，或者上 Wiki 一下。咁樣佢個樣真係一樣嘅，又係噴火球，又係路嘅特性係一樣嘅，又係多血。好啦，咁啊，流星我哋去邊咧？尿道王嗰度啊，係嘛？我直接行過去打啦。都係咁叻。老啦，部電腦老啦。你有冇教到 CX 佢係6啊？有啊。得啦。咁咪仲叻啦？啊唔係喎，我知我教漏咗啲咩。話就有事咪得咯。嚇食好多。好，繼續啦，行啦。點解我覺得我一定係最近玩 TF2 玩得太多啦，我覺得好慢啊行得，唔係我覺得我滑雪嗰度好慢。玩太多啦你。係順帶一提，我哋去係咁打其他任務。好。如果真係跌落去。冇事我 ，OK， 冇事我 ，OK。No。咁話說咧，咁我哋做唔做埋啲支線任佢好咧？遲啲先啦。Go，let's go，let's go。搞錯啊你多我62蚊嘅，你多我63蚊嘅。係啊，我打多幾隻怪啊嘛。食屎流星啊唔係喪屍，講錯咗。機係咁，我幾時變咗喪屍？腰爆你。所以隻喪屍死咗未咧？未嘅。哇！越幫越多隻狗，走先。我早走啦，有個箱打睇下咩事。乜嘢都冇，應該攞過。係啦。你去到先啦。我到啦，門口啦。隻喪屍係嘅，隻喪屍係好中意我嘅，我發覺。我做咩 TP Lemon Tea 啊？你太掛住佢啊！死開！鐵頂 ，OK。玩咩啫？哇！我食2嚿腐肉都冇飢餓咯。係。呢啲卒仔啫，唔驚嘅，2下就死啦。嚇親啊嘛！到啦。2下就死啦。邊度？哦，呢度。屎忽鬼，又係呢個。你呢度跳落去咁啊嘛？好似射佢。係咯，我冇記錯係射佢，但我撳咗佢。射啦。媽的！費事煩啦，借餅。哇！搞掂。射開！哇，唔好意思。呢1.9嘅1.9先出嘅骷髏馬，喺1.8已經出現咗啦。照出嚟咯要。琴晚照出嚟啫嘛。我相信佢個 GGO 之前都有啦，冇乜出嚟。咁我去撳一掣先，要撳邊幾個啊？鑽石、綠寶石同埋青金石。好。鑽石、綠寶石、青金石。喂，唔好跳落去，冷靜啲骷髏。媽的，我俾隻骷髏打落街。冇事。我熄音樂先。
同埋唱片嘅聲色。哇，係食蕉一骷髏。呢度係啊！我記得裏面好 Q 多隻骷髏喺度搞搞震，冇幫襯嘅。啊藍寶石咁樣啦，唔係青金石呢個，藍寶石。就冇計太耐冇阿媽拍啦。你要知道我閉關咗1-2個月，係咪？係。仲好講嘅喎，你真係抌低我哋。啊唔係，係抌低我。淨係我講得咁基嘅點解？其他人有拍過片咩？咁又係，冇錯。咁我哋繼續啦。我去緊鑽石，鑽石嗰度咁樣未啊？我點知你啊？未啦，明顯。未啦，明顯啦，但係你去咗喎。嚇？反應冇反應。鑽石、綠寶石、青金石。其實佢開門然之後冇話俾我哋聽咯，但係唔係冇開。唔係，金嗰個有冇撳啊？金我你試下撳埋金嗰個把啦。有冇得撳啊？金嗰個有。咦？講呢啲？喂，呢只唔係原鞋嗰只嚟嘅咩？做咩走嚟我度嘅話仲係啊？佢仲喺度跟住我，咁黐線啊！咁我睇下青金石嗰度有冇開。青金石都開咗啊！咁可能真係開咗門冇同我哋嚟講，咁我哋落去睇一睇。唔係啊，未開啊。咪係咯，未開啊。定有啲就係我哋唔應該開嘅咧？點解唔係？點解黃燈啊黃金嗰個礦嗰陣紅石燈冇開到嘅？係正常唔可以去撳啊嘛，黃金都唔使撳。嗱，我鑽石、寶石同埋 check 多次啊喂！我諗我可能知咩事喎？可能係真係個頭先射箭嗰度咯，我哋係啦。唔係啊，我都覺得係。冇開啊！右邊個冇開啊？點解又係卡喺度嘅？我哋點解次次都卡喺度嘅？唔知，我都係咁，可能啦。其實係咪下面有兩個仔都要射埋？係啊，應該係啦。我射緊。得啦！我都話佢有提示㗎啦。有隻僵屍豬人喺度添，得啦咪先。又係佢啊！你後面有隻所謂嘅哥布林追住你，應該都係。行啦，輪奸。行啦。幾多 FPS 啊？20 FPS。嗱，開咗啦，嗱，都話㗎啦。哦 checkpoint。咦，又係呢個，慢慢打啦你。真頭閒事啊，不如。翻你個頭。快啲啦！點解咁廢嘅啲？係我哋把劍勁嘅係嘛？你爆咗條褲定鞋啊？爆咗副龍鞋，爆咗副龍鞋咯。唔用魔咒住，食晒啲腐肉先啦。反正啲腐肉無限嘅。係啊。好，我上去拎。我記得有個箱嘅，咁你喺下面做其他嘢先啦。嗰度冇嘢㗎。手部啲僵屍中。壓力板啊！麻力攞唔切啊！我以為又係嗰個叫咩咧？又係嗰啲箭咧，我哋可以撻佢攞賣錢咧。係喺度戳錢啊！完全戳錢攞啲箭喺度戳錢啊！爭嚿羊肉未攞？
淨係聽到啲僵屍聲，我又想去斬佢哋，哦，呢度攞但係我晒啦。唔見。好，下面。呼。哎呦，射唔到喎！哦。哎，有箭啦！係呢個啦，係呢個啦，係呢個啦。你玩我啊？點解頭先係有箭㗎？唔知。我佢仲要攞樓梯封住咗，冇得撻箭添。哇！嚇死我！好，我都記得呢個都麻 Q 煩呢度。呢個我開咗啦，但係有你有19滴血定係得翻9滴血啊？我冇血過。搞掂。我懷疑下面有 spawner。妖！江南唔係緊嘅咩？唔唔係喎，唔係喎，係有人追入嚟喎，係啲卒仔。得我清緊。卒仔係易清啊，打3刀都死啦。咁嗰個白色仔攞嚟做咩？我唔記得咗。係咪呢度有嘢開咗？大門已解鎖。望望先咁，我喺度望望先，應該冇嘢噶啦。踩住壓力板，不過個投射器係開唔到嘅。做石整木咗啦，人哋唔會再俾你笠箭啦。其實我覺得佢係大致上佢係唔想我哋笠佢啲火藥啫，唔係笠佢個火藥球啫，唔係火藥球嗰個火焰彈啫。唉，搞掂，冇嘢噶啦應該。落翻出嚟睇睇先。啊，只不過係一大堆 skeleton 喺上面啫嘛，冇 Q 用。一定係咁啦。我其實呢道門唔係呢邊咩？係咯。啊呢邊呢邊呢邊。係咯。有箱。係，搞掂。墮落係咩話？墮落係加自己嘢嘛。哇死！哦。喂！好。哎呀，抽唔中。呢度有隻咩嚟㗎？撳下先。開咗道門啦！哎，開咗啦，呢度開咗啦。啊，唔係喎，點解我哋唔係咁撳個壓力板，要攞裏面啲箭？好嘥時間咯，呢啲等翻，梗係等我哋唔拍嗰陣時先慢慢做噶啦。你洗 ，OK 係啦。哇，使錢啊喂！又係使錢嘅地方。喂，佢 cam 位啊，投訴啊 ，admin。上面有 skeleton 射佢落嚟先，落咗嚟啦。你殺咗佢啊？邊個把弓硬啲啊？你覺得？我哋係咯。跟住咧，望望先，好似跳上去啊，好似係。係啊，跳上去啦。喂，忽後面。係咯。呢度有個窿，我入去睇下先。哇！咩嚟？咩地方嚟？落去啦，隻仔。有大師係冇？哦，你又翻轉頭嘅 ，OK。因為嗰度有箱啦嘛。我係清㗎。好，唔該晒。點開啊？但係個箱黐筋啊！
我幫你開到喎，清下面啲嘢先，翻即係用我去啦。喂唔係喎，有名喎隻嘢，唔多妥喎，至少又冇有名喎，廿四嗰度，夠 Q 命啊！啲 scatter 好煩啊，我又要上去啊！就喺我想緊。攞到啊！鑽石啫嘛，乜都唔冇係啊，本來我有嘢㗎，我攞晒啦，然之後無厘頭攞下俾人射咗落嚟啊！哦，咁而家係咪你身上有條鎖匙？身上我有冇條鎖匙？鐵定有一嚿，有個傳說寶石。有冇名啊？冇名，鐵定。仲有個好似傳說貨幣咯，好似係。哦，我知喺邊啊！呢度。我以為你開咗添。係啦。而家慢慢睇啦。係咯，仲有諗緊喺邊度咧？唔係好記得咁樣。Yes，啱啦。記唔記得我哋初初點樣打隻巨象啊？記得啊，跳過去咯。記唔記得我嗰陣我同 Lemon T 喺度做咗啲咩？唔記得。七切。啊，我記得啊，飛天柱。係。狂飛，已經撻晒啲藥水抌翻隻巨人轉頭。可惜隻巨人係唔會手筆嘅，因為佢係一個建築。劇毒蜘蛛。我知。又係要鎖匙。喂，嚿骨頭衝咗落去啊！咁咪算咯，光亮度最亮 ，OK。仲有啲暗暗地。我都係啊。一樣都有。呢個係。喂，呢度啊！你喺邊啊？呢度，你一邊。呢度。開咗個掣啦，開咗噶啦。記唔記得啊？等我過去先。撳掣啊！搞掂。TP 啊！其實我都唔明嗰啲壓力板有咩用。我一個人玩嗰陣時咧。冇啊 TP 啦，喺你後面咋？唔使，我都唔係好怕火嘅，係咪？你打開門西啊？知。我怕火啊！呢下真係文西喎，知邊個？翻轉頭，唔係啊，即係跳多次啊！我跳多次睇下先。屌你游落去啦！唔係喎，唔關事喎。拜拜。都係 check point 我係咪有嗰套抗火聖衫？唔係，我有抗性嘅。所以咧，有抗性嘅。冇喎。啊，翻轉頭係點嘅？屌有掣啊！妖。頂。你睇下你。你行先啦，好嘛？做乜啫你？門西，邊度係門西？呢度有個箱啊！咁你攞咯，呢度。哇！上面有隻毒蜘蛛，你睇唔到。佢唔打我咪得咯。唔係喎，唔係呢度。啊，唔係啊，係啊，呢度啊。要跳啊，呢度。呢隻仔點入嚟啊？本身就喺度咯。
係啦，嗯，喺呢度啦，仲咪呢度？喂，嚇死我！我唔明點解啲人要跳喎，唔知。明明有條慢藤俾你行都唔行。咁有一度係冇噶嘛？媽的！佢咪攞鑽石劍咪做咩跌把鐵劍俾我？不死黑星咯，黑我嚟啊！哦，跟住你呢度咧，又係要跳咯，我見到咯，又係要跳咯，應該點跳啊？點跳啊？高過一格嘅喎，跳舞啊！係咯。哦，我見到啦。射箭， Yes。另一邊，咩料啊？射唔中嘅，等我嚟啦。搞掂。得開咗門啦。又係有隻卒仔喺度，鎖匙你攞啦。嚇。叫呢度出翻嚟。係啦，啱啦。有出冇入噶嘛，道門。呢度係咪同名啊？睇下先。係啊。係啊，開啦。呢度。Checkpoint，哦，入咗去啦，真係。跟住就係揾4個所謂嘅寶石嘅時候，然之後係時候撻嘢食啦。我唔係好決，我決戰啫，都係咁殺緊啲骷髏。我記得呢度有幾隻唔鬥得嘅，有幾隻嘢好屎忽痕嘅，真係鬥佢嘅話，好似喪屍嚟嘅，好 Q 痛咯。喂，你通常打唔贏佢嘅原因唔係因為佢太勁咯，係佢反甲反得太強咯。係咯，我都講，我都知。點解佢將我 lemon 貼埋喺度咯？佢俾本火球術我係咁炸啲 skeleton 咯。你又係咁揾，然之後揾到你就嚟收工咁樣，揾到你就嚟收檔咧，然之後就發覺條鎖匙原來就喺我哋隔離。係啦。唔係條鎖匙原來係我哋 hold 住咗。係啦。跟住我哋成個崩潰咗。成粒鐘喺度做乜嘢咧？撲咯。喺邊個度啊？好似唔喺我度喎。都唔係我度，好似喺 lemon tea 度。然之後佢仲好驚訝我講一句：咦，係你㗎？啊，係啊，我記得啦。我等你啊！喊出嚟嗰下我真係咩啊？等你啊！要2個人解方便啲啊呢度。唔係啊，我記得呢度好多箱可以攞㗎。你一陣先攞啦。等陣，頂多俾我斬埋呢隻怪。攞。我要喺佢報仇，我要。係啦。就係呢啲咁嘅喪屍嗰陣磨死我。哦，呢度有啲拆箭嗰度。我哋緊諗去邊？喂，我左邊，你右邊我都話。你考笑啊！我等你開門啊！所以咧，前呢度有啦，得。跟住白色 hold 住，你嗰邊有白色嘅應該係頭頂，係啦，你繼續入去啦。得啦，我佢翻出嚟啦，跟住你要撳個，無非要整到呢個咁腦殘咧。唔知。鑽石嗰度嗰個鐵門有箱咯，但係不過鑽石嗰個掣喺邊啊？哇，喺嗰度，哇，我要入到嗰石先得嘅。
等等啊！呢棟門點開？呢棟門點開啊？突然間，有冇反應啊？嗰個門冇反應，我呢一個黃金嗰個都係撳完冇反應又係。喂，俾我入去鐵門嗰度，入去鐵磚嗰個，開翻個鐵磚嗰個位俾我。等等，唔該。好啊。哦，黃金個門喺鑽石嗰道門裏面咯，但係不過鑽石嗰道門又喺綠寶石道門裏面咯，而且綠寶石又唔知喺邊度咯，嗰道門喺呢度有道新門，得我翻出去撳，我翻出去撳綠寶石，真唔複雜。唔係我未開喎，你咁多事，我反應啊！得開咗。但係有道門閂咗，唔該救翻我出嚟，係咪開咗啦？開咗啦，綠寶石嗰度。OK，打我問陣。哇！有隻原來好痛㗎咯，原來有一隻係我嚟嘅，正 X 界，又係你嘅。Yes，不嬲都係。哇！強力弓啊，強力2嘅弓啊，係你攞。點解啲魔法又回復晒嘅咧？咁呢度嘅目的係咩啊？冇目的。呢度純粹係攞呢把咁嘅弓嚟，咁細嘅。咩啊？唔係喺隔離咩？我哋要去嗰個地方，呢度啊嘛。好似係。喂，仲有間房㗎喎，我記得呢度，仲有間房攞箭㗎喎，睇下先。冇啦，唔係呢度。唔係呢度咩？又好似係喎。What the？上返去咯。呢度咧？唔係。冇嘢，斜托嘅。托開。咁就揾咯，分頭揾咯。係咪呢啲啊？咩啫？我俾個萬能隔住咗，開唔到箱添。有兩支飛刺傷害藥水同埋兩支飛刺治療藥水，一支回復一支回復。哇！嚇親，心臟病發差啲。走啊！好，跑酷，又係跑酷。傷害藥水做乜嘢啫？我哋打緊嗰啲，我哋打緊啲不死類，你俾支傷害藥水我。佢叫你幫佢補血啊，明唔明啊？好，搞掂出 point。OK。手屋中。What the？咩啊？你唔好 TP 過嚟啊！好靠 ，thank you。啲熔岩救咗我，你冇聽錯，係啲熔岩救咗我。嗯。咩？你都唔驚熔岩嘅？佢哋走嚟都係送死啫嘛。呢個頭先嗰度嚟嘅。可以 TP 我嚟嘅。劍舞咯，你要開。係啊。
有啲嘢拍得。揾到一個你攞啦。冇位喎，會幫我 backpack 就係冇位喎。係算攞埋，即係抌去內容岩。跟住諗點樣上翻去，好似喺呢度。用下腦啦，聰明。咁唔係呢度啦。我真係好想讚你聰明。呢度又唔知跳到鬼鏈咁高做乜嘢？呢度係開，你開咗未啊個掣？哦，開咗㗎啦。開跌咗落嚟添。啊呢度，右邊啊，呢度有點解又有呼嚕馬聲嘅？我殺咗你攞晒啲嘢啦。係諗點樣上翻去？跳呢邊咧？係咯，右邊咯。哎呀，係呢邊啊。係啦，跳右邊咯。然後咧，爬上去咯，爬繩啊。爬得慢。係啦，爬到啦。Hello，主人。好，咁我攞咗一個啦。咁我計揾第二個先。係喎，咁我 check point 先咪得咯。點解又有豬人？又係呢個位。X 嘅交叉 Y 二石啊！即係 check point 先。即係 X 交叉 Y 二石嚟嘅喎，呢班。OK。我哋係咪可以對冧佢哋嘅？你擺寶石先啦。等陣上緊嚟。寶石。啊！呢度仲有個免費嘅。你攞埋佢啦。擺喺邊話？粒寶石。擺喺下面咯。啊！嗰粒火藥球有奇，有咩用咧？有紀念品啊！好啊！個火藥球咪都係寶石咯。嚇！係啊，照翻個名抌入去啫嘛。係咯，爭兩個。居然係咁樣。係。我記得啦，嗰陣時咧就係 Lemon 上咗去攞箱，然後唔知嗰嚿嘢係鎖匙嚟嘅。然之後真係收皮啦。又係咧 X 交叉 Y 二石屎忽鬼啊！係中介箱啊又。又轉鞋，正合我意，好可以。啲頭盔嗰啲攞走佢先啦，反正都遲啲有。我有冇啊？我冇啊。啲咩啊？你要頭盔啊？嚇，俾你啊，後面。係啊。哦，得。咁頭盔冇乜用。原來我哋都好多裝喎，原來我中介箱都。你唔記得清啊？冇清到啊，特登唔清嘅。啲藥水嗰啲先話擺中介箱可以唔清嘅。地圖添仲有。地圖呢個我㗎噃，攞嚟做乜嘢嚟？全唔知呢個有咩用先。你後面打住先啦，唔使打字型啊。都打唔到喎。好，賴喪屍，賴隻喪屍搞到我打唔到字。咩嚟㗎？咪咯，而家又打到喎。隻喪屍死咗，我又打到喎。賴啦！
之前反彈發射中我自己。係啊，爭兩個寶石一齊揾，真係幫手揾下睇下個入口喺邊。我唔記得咗個入口。咩個入口唔係喺呢啲咁嘅位度咩？我記得係好似係。喺啲懸崖嗰啲位啊嘛。係啊。係咪呢個咧？唔係啊，呢個係入嚟嗰個位嘅。下街啦，跳唔翻上嚟添。就係攞箭嗰度咯，我覺得就係。咁點入去啊？攞箭嗰個位點入去？我都唔記得。死開！咁我翻去攞箭嗰度睇一睇咯。攞箭嗰度附近唔係有個位入嘅咩？係咯。但係又唔記得攞箭咯，咩係呢度咯？唔係呢度咩？都唔係啦，我到咗啦。呢度明明我記得有個位攞箭㗎，攞箭嘅位喺邊咧？shit！你嗰邊玩完，你過一過嚟啊！好壯觀啊！呢度十幾隻怪喺度。OK，等我一陣。呢度全部都唔係不死係，全部都全部都不死係，我應該掉支照藥上去，好開心。我揾到啦，係啊。攞完未啊？未。俾啲時間我要。OK，又係呢啲啊。即刻十幾隻怪即刻 target 轉咗落我度。嗱，逐個嚟。跳熔岩呢啲就係交俾我噶啦。俾 Q 住我都冇用㗎噃。你又打我唔到，係咪？直接游熔岩落去就算啦，費事煩。唔係喎，企得耐都會痛。你估你真係唔驚咩？好得。唉，唔怪得知咁 Q 多怪啦，有個金蘋果喺度。OK， 但係呢個係點咩嚟嘅咧？我都唔係好記得。我都唔係好記得呢度邊個嚟，但係我記得我一定嚟過。以前。OK， T 唔 TP 出啊？等多陣先。好啊，你而家 TP 得啦。等陣，呢班卒仔好想打我噃。一陣間冇 TP 住，有 TP 得。向嗰邊跳，你嗰邊。
咩料？我都唔係好怕火，雖然我唔知做咩。哦，頭啊，係啊，搞掂1.5。垃圾寶箱，垃圾寶箱。哦，即係另一邊啦。好，到咗啦。邊邊咧？你係？哦，你喺嗰邊。喂，真係喺你嗰邊啊！咩啊？啊！啲樓梯阻 Q 住晒。搞掂。野生喪 B。我都係覺得轉翻普通材質包好啲。普通係最好，我都覺得。Oh my god！我喺望住啲我嗰陣時，我就係暈啦。嚟啊 ！What the？ Oh my！又係呢個。Are you kidding me？ No。搞掂。我知你勁啦。頂。落去。唉，搵到一個隱藏寶箱，有把轉劍，不過我哋嗰把係附魔轉劍。又好啊。落錯邊添，又喺屎忽鬼跑酷，閃開啦！哇！叻機，好驚，叻機，好驚。笑你瞬間。唔係呢邊咩？嗰邊。係啊，撳掣啊要，你撳咗掣未啊？喂，你去嗰邊撳啦。到我撳嘅啫，一陣成集怪衝過嚟就死你。迷宮啊！係啊，仲好講。一睇就知道呢邊冇嘢啦。唉，你行左邊，我行前面。好啊。寶箱，即係你嗰邊啦。就啱啱唔知邊個話我嗰邊實冇嘢咧？我冇話你嗰邊實冇嘢喎。哦，我揾到，我出咗去啦。啊，呢個等我嚟啦。哎呀，係咪？搞掂，到你自己上嚟啦。哎呦！哎呦！頂！哎呀，跌翻落嚟嘅。等我嚟啦，我上咗先啦。呢個梗係咁樣玩㗎啦，樓梯。哇！睇下你，好 Q 痛喎！睇下你。哎呀，唔係好痛嘅。然後咧，跳咗過嚟咧，我跳嚟嘅。
唔多妥我喺對面喎，跳過嚟係冇意義嘅喎，睇下條路點行嘅啫喎。係啊，唔到唔好咩？Oh my god！ TP 啦，到啦。我喺你隔離。點會你俾佢哋射到㗎？我唔係俾你射到，我自己跌咗落去。好，咁就係你繼續行啦，我落去啦，係嘛？跳上去啊！咪喺呢度跳上去啊！買有冇傷啊？行你嗰度先啱。有其他嘢攞。係咯嗱，佢 set block 啊！係咯嗱，唔落去上唔到去噶。唉，腦殘。喂，唔好住我未跳到晒，未跳晒。嗰道門裏面有個箱，係咪應該去撳掣咧？你啊，唔撳啦。係攞到啦，所以個箱開唔到嘅係。開到。個掣係 ban 咧，算啦，咁唔攞啦。個掣好似唔喺度喎。但係我明明印象中記得呢個掣明明有嗰陣我開嗰陣好似喺附近嘅啫嘛。係啊，我都記得。算啦，所以算啦，冇理咁，我都攞嚿石落，我一擺入去啊。呢個係呢個啊，唔，做乜嘅 OK，我見到個掣喺邊啊？ ？OK，咁要射㗎我揸過啫。哦，咁推咗你自己落去喎。我自己撲咗落去添，又要跳過。我揾埋最後嗰個寶石， OK，我跳埋熔岩，放棄。一早就應該放棄啦，係咪？我終於知道點解你成日要落雨啦，就係頭先着火嘅話，即刻 TV 上嚟會救火。係啊，問題就係佢真係落雨落得有啲密喎。唔緊要啦。你仲揸嚿啊？嗰嚿喺邊度啊？唉，算啦，我哋今集嚟到呢度先啦。係咯，我哋喺呢一度當係中繼站啦吓。好，好，咁我哋今日嘅第5集嚟到呢度。發
發，我哋我哋就用嗌人俾我懟冧嘅呢一個模式嚟 end 咗呢一集佢啦。好啦，我仲要翻返去頭先未攞箱嗰度咯。咁啊，好咯，落去攞啦，好，我哋呢集就嚟到呢度先啦，拜拜。拜拜。